咁同埋羅俊朗，你都可以咧去 check 翻嗰個嘅video 啊，因為我哋有錄像嘅，你可以睇翻 video 都得。好啦，琴日就應該係講到去呢一 part 嘅 ，OK？ 等等好似有啲暗咁樣。而家應該光緊啲啦，而家撈緊。好啦，琴日就應該講到呢個第15同16嘅，咁第15版咧就叫大家可能已經做咗啲數啦，可能單數啊或者雙數咁樣咧，就叫大家已經做咗噶啦，同埋個課堂練習 ，OK？ 好啦，亦都預告咗咧，今日個十字相乘咧就會麻煩啲 ，OK？ 麻煩啲。好啦，咁點麻煩法咧？就係咧，我哋調色前邊呢一個位咧，等先啊，前面嗰個位咧唔再係 x 二次啦，佢係多埋一個常數嘅 ，OK？ 多埋個常數，咁所以咧變咗你拆嘅時候咧，例如呢一題係2x 二次咧，你就要拆做 x 同埋2x 啦。以往咧 x 二次咧，你諗都唔使諗噶啦嘛，一定係 x 噶嘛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如果你諗下你前面嗰個拆咗 x 同埋2x 嘅話咧，咁你嘅組合咧就會多咗 double 噶啦，多咗 double， 因為咧你仲要諗下就係究竟 x 同2x 邊一個喺上面，邊一個喺下面嘅 ，OK？ 好啦，咁即係話咧。你望下下面嗰個直式嗰度咯喎，嗱，如果咧佢後邊嘅數字係3咧，咁你就會諗到係呢個組合啦，就係1331咁樣啦 ，OK？ 咁你唔會諗負噶啦，因為中間係正，咁所以咧你就要再諗下啦，哦，原來 x 配 2x 咧，你要將個13同埋31咧要上下調轉再計多一次嘅，咁以往唔使噶。因為以往咧係 x 同 x， 你上下調轉咧，其實答案係一樣嘅，咁我就唔重複計咯，唔使重複計咯 ，OK？ 但係而家咧佢 x 同2x 咧就唔同玩法啦，就你13同31咧係兩樣嘢嚟嘅喎 ，OK？ 咁你可以計一計，你見到啦，我用13咧就會計到中間嗰個係5x， 而我用31咧就會計到中間嗰個係7x。OK， 好啦，咁都係嗰句啦，要打橫抄，打橫抄，咁所以你嘅答案咧就係呢一個嘅 x 加3同埋2x 加1 ，OK， 即係呢個得唔得？咁所以咧，你之前嘅上一個小節去諗嗰啲常數咧，可能突然間就會多咗好多組合要你去測試噶啦 ，OK， 要你測試，咁咧就會難好多啦，同埋可能你算草嗰度又會寫多啲嘢啦，喺個腦海度又會心算多少少嘢啦 ，OK， 好啦，咁我哋望埋兩題啦，因為今日應該就係講埋17同18咧，俾你去試多啲咧，同埋俾你堂上時間做多啲嘢，好唔 OK？ 費事你即係落咗堂之後再追咁多。好啦，咁17你望下啦，哇！如果呢個6x 咧，都應該不堪設想嘅喎，因為個6x 咧，你可以化6x2咧，你可以化做呢楷 x 6x 2x 3x， 咁跟住個負2啦，個負2又可以化做4z喎，可能係呢一個嘅1負2啦，2負1啦，-1 2啦，-2 1。OK， 因為你要計埋上下調轉啊嘛，本身應該淨係得一樣嘢或者兩樣嘢，就會變咗4樣啦 ，double 咯。頭先我所講嘅嘢係 double。OK， 好啦，咁所以咧，你望下隔離嗰版咧，哇，有排試啦。好啦，咁佢就試咯喎。佢首先咧就用呢個嘅 x 同埋嗰個嘅6x 去試啦，呢個。咁佢就將嗰4 set 咧擺落去試啦，咁但係好不幸地全部都唔啱，全部都唔啱。OK， 好啦，咁跟住佢就將呢個2x 3x 再試啦。OK，
好啦，咁跟住試完之後咧，就會見到係呢一組就啱啦，終於。OK，佢要砌到中間嗰個正 x 咧，咁跟住佢就會2x 乘2係4x 啦，跟住負1乘呢個3x 就係負3x嘅，咁就試到啦，得唔得？好，咁所以咧要經過一啲歷練嘅，就係大家咧可能都會經歷一啲嘅嘗試，即係老師都係嘅，冇可能即係咁快會一眼見到答案嘅，除非你好好彩，一試好似買六合彩咁，一嘢就已經可以試啱啦，或者你喺個腦海度已經心算咗啦，好唔 OK？好啦，咁所以咧呢個即時17咧，我哋又睇下可以點樣諗咯喎？呢個我寫呢邊啦。嗱，咁呢個6x 二次咧，應該就要2x 啦、3x 啦，同埋呢個 x 同6x 啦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可以諗下嘅負1啦喎，負1就應該係得1同負1啫，同埋負1同1。OK，咁我可以試下啦。2x 3x， 跟住呢個1同負1，咁你可以諗一諗啦，擺邊度咧？因為你咧諗下中間要負得勁啲喎，咁所以我可能就會諗咧個負1應該係乘個3x 啦，個1就應該乘2x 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就砌到中間嗰個。OK， 咁你見到咦老師你咁快嘅咧，一嘢試到嘅咧，咁就係你見到我頭先都有啲猶豫嘅，我有啲猶豫就係猶豫緊個負1同1咧應該點樣擺好。咁我自己心入邊有啲盤算就係中間嗰個既然要負，所以我就會選擇將個負係乘大啲個 number， 將正嗰個乘細啲個 number。OK， 咁當然呢啲係經過一啲嘅好多嘅練習啦，或者好多嘅嘗試啦，咁你就會識得自己去避咗一啲錯嘅嘢。OK， 好啦，咁所以呢個答案咧，記住打橫抄，呢個答案係2x 減1。3x 加1，好唔 OK？ 好啦，咁啊搞埋個 B 啦，個 B 呢一個啦，個 B 呢一個咧就係、哇好多喎 ，x 12x 啦，4x 3x 啦，2x 6x 啦，好啦，咁個3啦，個3就應該淨係1乘3，3乘1啫，因為係正嘅中間。OK， 好啦，有冇人試下？有冇人諗到啊？已經有冇人已經諗到應該點樣砌到中間個13啊？有沒有？要嗌名啊？你哋唔係有啲同學仔好勁嘅咩？一眼已經望穿答案，好似賭神咁樣嘅，有冇㗎？最勁嗰幾個係邊個啊？死啦！吳海林啊、葉文聰嗰啲咧，喺呢個 moment 就啞咗嘅，做乜鬼？葉文聰，葉文聰 ，yes 係啦，個答案係咩啊？有冇一眼睇穿答案啊？問好問好，我講緊即時17嘅 B 啊，即時17嘅 B， 唔知咁大鑊，咁仲有冇其他同學仔已經可以一嘢試到啊？或者你而家喺算草度已經處理到？好啦，等下先，2x 加 x 係13x， 唔係，你要仲要乘個3同1㗎，仲要乘個3同1嘅，有冇人試到啦已經？4同埋3啊？4同埋3係啦，有同學試呢個4同埋3。好啦，咁跟住我就諗下啦，個3同1放邊咧？咁應該3咧就放呢一個3，3歸9，1就乘4。咁就砌到中間呢個13啦，我冇傾，因為咧我會考慮到咧，如果我用12同埋嗰個1咧，即係12x 同埋 x 咧，同個3點樣砌咧，應該都砌唔到啊，因為會好大啊，可能會係30幾啦，同埋15嘅。咁所以咧12嗰度其實我就唔試噶啦，咁所以我只係試4、3同2、6嘅啫。OK， 好啦，咁一試嘅情況下咧，就會試到個答案咧就係呢個啦，4x 加3。3x 加1 ，OK， 咁你可以自己抄翻低落去書，我同課簿啦。
OK， 好啦，咁我講埋18題啦，講埋18題咧，咁啊俾你去做啦。咁18題咧一樣嘅啫，同之前嘅做法，只係全式抽咗負，同埋全式抽咗個2，因為佢哋係雙數嚟嘅，睇唔睇到？咁所以咧，佢就係要抽咗個-2咧，先去再做呢個因式分解啫。OK， 咁你記住都有句啦，抽完之後咧，就應該係處理括弧入邊呢堆數字啦。而舊有嗰啲咧過咗去噶啦，沖走咗噶啦。咁所以舊有嗰啲咧就唔需要再睇啦，即係嗰啲咩40啊、咩24嗰啲就唔使搞噶啦。咁所以你要考慮嘅反而係-20啦，呢度。咁佢就用5同埋-4去計啦。咁跟住仲有呢個 12x 2次啦。OK， 好啦，咁跟住佢哋砌完要砌到中間嘅-x 咧，就發現係4x加5同埋3x減4就砌到啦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哋就計埋呢題啦。呢題應該係抽2嘅，2x 2次減17x 加8。OK， 好啦，咁個答案一定係咁噶啦，我可以寫定都得啦。好，咁側根可能寫定啲嘢啦。好啦，你可以自己諗下啦。8嘅話咧，就應該用8同埋1啦，或者2同埋4啦。咁要砌到17咧，17都幾大啊。咁所以我會諗咧就係諗81嘅，我會諗81。好啦，咁 and then 中間要砌到負喎，咁即係應該係-1同-8咯。OK， -1同-8啦。好，咁-1同-8中間砌到17咧，咁即係個-8應該要成個大 number。OK。好啦，咁所以老師其實都係經過好多嘅考量咧，先落筆去計到個答案啦。咁當然你哋未去到呢一個地步咧，你就可能要喺草稿紙或者堂課簿度咧，可能試咗1-2下，先會即刻收手嘅。即係你試一試就話，哎呀，我唔應該試正，我唔應該試咁細，我唔應該試咁大咁樣咯。你會慢慢就會慣咧，應該用咩方向去？sorry， 抄錯咗呢個係啦，用咩方向去試到個答案出嚟嘅 ？OK， 好啦，咁啊 B 啦 ，B 就應該係抽-3，咁中間呢個就變咗7x 啦，同埋呢個就變咗-15嘅。好啦，咁畫定2個括弧都得啦。好，咁應該係2x 乘 x 啦。好啦，咁你諗下啦，15嘅話咧就應該係35啦，同埋15嘅。但係要細到中間有7喎，細到中間有7嘅話咧，咁1同15就應該太大，咁所以應該一定係35噶啦。咁你諗下個35嘅點樣擺法咯 ？OK，35咧就應該5乘2係10啦，咁跟住應該3啦，咁10減3就自然係7啦。好啦，咁你諗下啲正負喎，仲要-7嘅話咧，咁即係話應該要負喺大啲個 number 度。OK， 好啦，咁所以就會計到中間有-7啦，要負喺大啲個 number 度。好啦，咁個答案就 2x 加3x 減5啦。OK， 好啦，咁我講咗都有10幾分鐘啦，剩低得10分鐘嘅啫。咁今日咧淨係講到呢個即時17同埋18嘅。咁個19咧聽日先講，19其實都係多咗英文字母嘅啫。不過我唔想大家咁 heavy，即係咁辛苦，突然間要消化咁多，因為咧淨係個頭突然間有常數咧，你所有要試嘅嘢其實已經多咗好多好多。OK， 仲要未計嗰啲正負號喎，係咪？咁所以咧就俾你去做熟少少先，唔咁快逼你住。OK， 好啦，咁今晚有咩做咧？同埋你而家呢10分鐘啦，而家呢10分鐘咧就係做呢一個，淨係做單數。嗱，有同學唔知咩叫單數啊？安全啲，我都係圈咗先。OK， 咁啊，而家呢一個嘅堂課咧，呢10分鐘
就係做呢一個嘅1至21嘅單數。OK， 好啦，咁呢個就唔使 upload， 因為呢個堂課嚟嘅。OK， 好啦，咁反而咧有個家課咧，就係你張紙嗰度咧有一版嘅，嗰度就要 upload 啦。OK， 我俾你望一望嗰張紙啊。OK， 咁呢個1至21嘅單數咧，你就做翻喺你嘅堂課簿，就唔使 upload 啦。OK， 不用 upload 啊。好啦，嗰張家課紙喺邊咧？我而家過一過去俾你望一望先。嗰張家課紙咧，就係你可以喺你嗰沓嘅筆記嗰度嘅。OK， 嗰沓筆記嗰度嘅。咁你見唔見到咧？右上角寫住呢個 homework 1.1啊。咁呢一個咧，呢一版咧就係做緊啲咩咧？呢一版咧就係做緊一個嗰個叫做咩啊？等先啊，攞翻支筆先。好啦，呢一版咧就係做嗰個抽公因式，跟住拼項，而下面嗰個咧就係做嗰個平方差，即係呢個嘅因式分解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呢一個就係呢一個9月今日啊嘛。咁呢個功課紙咧就係最重要嘅要交嘅計平時分嘅功課嚟嘅，因為呢一份我係會核對同埋會批改，放翻俾你哋去改正嘅。O 唔 OK？ 聽得明啊嘛？咁所以呢張紙咧，你係一定要呈上俾我去核對、批改，再放翻俾你，因為我要入分，即係我會俾翻個評分你嘅。OK， 即係100分，咁你啱晒咪100咯。可能錯少少咁啊，90啊、95咁樣咯。OK， 錯得太多可能就60、70咯咁樣。咁所以呢個係計分嘅 ，understand 得啦嘛？咁所以呢個就記住一定要交啦。好，咁而家剩低7分鐘咧，你可以選擇做呢一版嘅家課紙，或者就係做頭先個1至21嘅單數。OK， 咁1至21嗰度我唔使你 upload 啦，但唔代表你唔使做，因為聽日我再搞新嘅嘢咧，你如果少咗呢個1至21嘅練習咧，你就完全跟唔翻噶啦。OK， 特別係琴日absent 咗阿朗啊，所以你自己跟一跟翻，睇下發生咩事。好，咁我喺個 Google Classroom 度咧就新增翻呢份功課先。咁琴日都有6個同學未交功課嘅，你盡快補好佢咧就穩陣啲，因為咧我都係幾日就會呈上大家個欠交功課 record 嘅。